嗨，你好。今朝咧有個同學咧就問咗一啲咧關於學 differentiation 嘅 application 嘅時候咧，咁有啲 ratio change 嘅問題啦。咁好多時咧佢會有一種係 involve 咧一啲moving 嘅，有啲 particle moving 嘅情況。咁好多時你根據個題目咧嘅 condition，咁你會 form 到啲 equations 咧，例如係一條 x 同埋 y related 嘅 equations 啦。咁例如我呢一度咧就假設 x 咧代表一個所謂嘅 horizontal distance，而 y 咧代表一個 vertical distance。咁今日同學有個唔明咧，就係話點解可以對個 t 去 differentiate，或者 t 係啲咩嚟嘅咧？點解喺我哋呢一個圖裏邊睇唔到個 t 啦？咁究竟 t 係咪第三個 variable啊？咁 t 我睇唔到個圖啦。咁究竟 dx dt 同 dy dt 係咩關係？呢一度咧，我哋睇下，其實如果一個咁嘅 equation 我用呢一個作為例子啦。佢 plot 咗個 graph 係啲咩嚟嘅咧？呢一部分純粹係為咗我要 plot 呢個 graph 做一啲嘅 rewriting。咁呢一個咧 plot 咗個 graph 之後咧 ，x 同 y 嘅關係係一個 ellipse 橢圓啦。咁即係話咧佢唔係 random 咁樣喐嘅。咁因為佢哋係由呢個 equations 固定咗。當 x 喺呢度嘅時候，咁佢有變化啦。譬如佢喐到嚟 x 係1.8嘅時候咧，咁佢 y 咧就要喺呢度或者呢度啦。咁有個固定嘅位置啦。好啦，咁究竟 t 又係咩嚟嘅咧？我哋而家去睇另一個圖啊。我哋可以咁樣諗啊。其實咧如果我哋係以 observe 一樣嘢喐緊，咁一樣嘢喐緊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會有position 啦，啱唔啱先？有 position 嘅時候咧，咁佢會係，sorry。好，唔好意思。頭先個 function 嘅 update 翻，咁應該條 graph 係咁樣嘅 ，x 等於2 cos t。咁你見到即係話，譬如假設我開始當 t 啱啱0嘅時候開始嘅時候，佢個左邊位置就係20啦，20個位置。咁當時間變化啦，譬如喐咗0.5嘅時候，0.5秒嘅時候，咁咧佢會。你睇到個 x 咧會點啊？個 x 咧會跌緊嘅喎。咁你可以我哋可以咁樣諗一諗。佢最初喺呢個位，譬如20啦，係咪？咁咧，當去到0.5秒嘅時候咧，佢最初呢個 point 嘅時候咧，佢會跌喎。咁即係佢打算由呢個 point 打橫咁樣喐啦。咁而個 y 會點啊？由0再升高喎。咁即係佢咁樣移動咗之後咧，再升高，係咪？咁咧就 move 咗呢個 point 啦。咁咧就由呢一個 point move 到呢一個 point。OK， 好啦。咁我咧呢一度你見到側邊呢個 table 咧，我就嘗試咧去咁樣計。當啱啱開始嘅時候 ，t 係0嘅 second 啦 ，initial 嘅時候咧，咁 x y 係20，咁即係代表佢最初嘅坐標咧喺20啦。咁當去咗0.5 second 嘅時候咧，咁因為當 t 等於0.5，呢度要一齊都 input 0.5嘅時候，咁計到對應嘅 x 坐標同埋 y 坐標，你咪見到呢兩個數值都變化咗咯。咁就代表咗其實咧，我哋會眼睇到咧嗰件嘢喐咗啦。好啦，
咁其實佢出現係啲咩嚟嘅呢？我就將呢一堆嘅坐標抄起咗喺另一個圖裏邊。嗱，咁我哋嘗試咧望一望咯。呢堆嘢其實咩嚟嘅呢？好啦，咁呢，嗱，佢就會一路見唔到一路咁樣喐。咁望下先，20啦，跟住喐咗去邊啊？1.76係咪先？1.76嗰個喺呢度，係咪？1.76、2.4。咁跟住呢，當個時間再變成1嘅時候呢，佢個位置呢，佢就會達至係 x 呢係1.08，而 y 呢就4.21。咁我哋呢就見到一個咁嘅 path，大家有冇發現佢好熟悉呢？同我哋頭先出嚟呢一個，記唔記得我哋一開始嘅時候睇過一個咁嘅 ellipse？嗱，望一望。OK，咁其實呢就會係呢一個橢圓嘅路徑嚟㗎啦。咁只係話我哋即係將呢一個 point 嘅 position，我哋用一條 equation relate 佢嘅 x、y 坐標一齊啊，定係分開 x 坐標睇下隨住時間點樣變化 ，y 坐標隨住時間點變化。咁但係呢，就好似呢一度個 case，當時間變化嘅時候，你會見到同時間呢兩個會一齊變嘅。咁呢，希望同學睇完呢個之後呢，再諗下就會明白點解啦。